喂，光頭佬啊，咁遲啦，都仲未嚟，唔通佢唔敢嚟？來啦！唉，又話約我去玩，去邊度玩啊？來啦嘛，過去玩啦，過去啦！哎呀，等你好耐咯，嚟，坐啦。喂，咪喐啊！喂，你搞乜鬼啊？佢個係最新嘅測謊機啊！如果你答對咧，嗰陣綠燈就會着；如果你答錯咧，嗰陣紅燈又會着嘅。哎呀，紅燈一着就爽咯！跟住有樣禮物就送俾你嘅。喂，你哋咁做咩意思啊？係 Albert，唔好同佢講咁多啦，開始玩遊戲啦。我問你一個簡單嘅問題：你今年幾多歲23歲啊？到底幾多歲32歲。好靚哇！今次佢死梗啊！大逼供開始，當案發嗰晚，你要我着得鬼火咁靚，係咪有好大嘅陰謀？光頭佬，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唔清楚啊！問過啦。我問你，今年9月9號嗰晚，我喺醫院陪我個老婆，我個老婆袋係為我受傷噶嚇。你約咗我喺滿天星餐廳，到底有冇不良嘅企圖？係有不良企圖。佢死咯！係啊。你叫我介紹個靚女你識啊嘛？我唔係問嗰個問題呀。嗰晚你用兩隻假手呃我，等我仲以為你坐喺餐廳處睇報紙，其實你靜靜雞走咗去警局偷咗粒鑽石，係咪？你講咗去邊啊，光頭佬？嗰晚你見到個靚女，連差婆姓乜都唔知，仲話佢係發電廠，俾佢電死都抵添。冇你咁嘅事，冇咁嘅事，眼綠燈又會着。佢疏咗啫嘛，好似你咁疏地咯。係咩？我哋即管再試下傾講啊！你繼續講啊，我好想聽啊！好啊，佢仲成晚揸住人哋嘅手唔放啊，搞到人哋而家要睇跌打醫生添啊！仲有咧？佢仲話自己係從天而降，要個女仔不顧一切咁去愛佢喎。輪到佢着，佢又唔着，又係衰㗎。係咩？繼續講。佢仲話逢親見到靚女咧就色膽包天，老婆當佢癲，仔女睇唔見喎。又輪到佢仔疏啦！唔玩啦，唔玩啦，唔好玩嘅。冇事啦，你放心啦，你冇罪㗎啦，嗰個機器都話你冇罪啦，嚟啦，你可以走啦，去飲杯咖啡啦，巴黎好玩嘛？光頭佬，翻嚟，我哋仲未玩完㗎，坐喺嗰度。佢叫你坐低啊，好玩㗎。喂，細個呀，一齊人兩兄弟，最緊要夾住我呀！我緊夾住你嘅，唔使慌。光頭佬，翻嚟你啊！你哋點解要咁搞㗎？咁唔得㗎喎，唔可以咁嘅。係啦，點解又咁對佢嘅咧？死都係飽，都係你有我浸。喂，雞鋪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喂，唔好理佢，你要為正義同真理鬥爭到底。冇錯啦，咁先係正義啊嘛！好，而家問題開始。我問你，唔好問得咁深啊！你要老實答我，你對嗰晚嗰個狐狸精係咪有意思啊？佢個問題你問得唔清楚。唔係啊，好清楚啊，即係問你有冇非分之想。冇啊！哎呀！我要你再答，到底有冇？都話冇啦。你仲想車大炮？究竟有冇？話有啦，因為有啦。答啱啦！死光頭佬！答啱又打。我為咗救你，要喺醫院留醫咁辛苦，你竟然喺外面揾女人。哎呀，你真係阿嫂啊，你又唔使咁傷心嘅。最衰係你光頭佬，激到嫂而家咁樣，連嘢都講唔出。
等我幫你問佢啊。喂，你唔好害我話。哎呀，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問你關於個靚女啲嘢嘅。嗱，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好老老實實答覆我啊！你除咗差婆之外，有冇試過對其他女人有想入非非？我唔想答我呢個問題。我要你答。唔答，你好快啲答咯！係都唔答，你答唔答？死都唔答啊！你唔答嘅意思即係話有啦。你呢個陳世明，我真係頂你唔順啊！我都睇唔過眼啊！老